要幫佢定下。幾斤過嚟？你唔使綁啊？我點綁一綁啊？好高級啊！啲嘢，超級啊嘛！整散佢，唔係你揾啲嘢趕散佢，趕佢。係啊，趕散佢會走落我呢度。睇住啊！1、2、3就蹬到落去啊！你唔好驚傷害到佢喎。嗯。啊。嗯。你蹬到佢暈暈地仲好喎。1、2、3，砸死幾隻，所以買呢啲過冇用。就全部喺裏邊啦。喺嗰度醖釀啊！嗱，慢慢走翻過嚟啊，近啊嘛。